斤嘅清遠雞，大家嚟睇下。呢條雞完全係要兩隻手攞起7斤嘅雞嘅。呢隻雞啲雞皮睇上去已經立立令，成隻雞你諗下啱湯就幾新鮮啦。聽過冇得拖，哇！廣東又嚟到咗急速下降嘅氣温啦，咁今日咧雞煲肯定係不二之選啦。今日帶大家嚟到金沙洲食一間現湯嘅洋山雞煲 ，Let's go！ 到埗，今晚就要喺呢度解決咁凍嘅一晚啦。每一個廣東人冬天都離唔開一個靚嘅雞煲。嗱，師傅殺雞幾專業啊，真係，全部新鮮噶啦。嗱，椰樹牌椰子。非常好啦，好標準。終於上菜啦！呢隻就係清遠雞，7斤嘅清遠雞，大家嚟睇下，一手不能掌握。7斤嘅雞啊！呢隻雞啲雞皮睇上去已經立立令，成隻雞你諗下啱湯就幾新鮮啦。原汁原味，哇！你睇大家睇下啲雞水、啲雞油，真係靚嘢啊！真係。呢個7斤嘅一隻雞，哇！啲肉睇到嘛？我齋睇就知道佢係一個好爽嘅一隻雞，啲雞皮入邊啲脂肪睇到嘛？幾嚿厚啊！清料炸很鑊，送俾你哋。皮啊，咬落去超級多雞油爆出嚟，養到啲咁嘅日子，啲雞啊咬落去啲雞味十足，而且超有韌勁啊！識得食雞嘅一定係揀清遠馬雞或者係鱔雞。呢隻雞啲雞肉真係越嚼越香，特別有啲雞皮咬落去啲雞油擠出嚟嗰一下，完全就係老廣心目中最標準嘅雞煲。哇！一蘿蔔真係去到冬天係最正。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